歡迎嚟到彩虹世界，我係哥德利亞。咁我今次教大家整嘅呢係呢一隻無限手環。咁好啦，我今次教大家整嘅呢嘅顏色呢就同我一樣嘅，所以呢，我哋需要呢3隻顏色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咁而更改嘅。咁好啦，首先我哋就攞粉紅色，將佢由中間呢一度擺過去左邊，然後向上，一直向上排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呢一度擺過去中間。咁我哋咧重複呢個動作，喺右手邊再做多一次。好啦，咁我哋排完之後呢，就整呢一啲無限啦。咁我今次整嘅呢係1層啫，咁如果雙層嘅話就用2條啦。即係雙層我哋用2條打8字。咁我整嘅呢係單層啫，所以我哋就需要用1條。咁我哋呢就將其中一邊就擺喺呢一度，另外一邊就擺喺呢一度。咁我哋繼續，咁就今次用第2隻顏色嘅，一樣都係打8字。我哋向上一直咁樣排，我哋就排到去呢一度。咁我哋就隔住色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放完無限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放一個 cap 板。咁我哋呢就需要2個圈，所以我哋就需要翹1次，咁就會有2個圈圈啦。咁就將佢擺喺呢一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將可能偏色嚟轉過嚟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勾噶啦。咁我哋呢，首先喺 cap 柄度入去，將佢攞
掹出上面嗰條。咁我哋就應該掹，如果同我啱啱一樣次序嘅話，咁應該會喺左邊嘅。咁我哋繼續向上或者向前勾啦。咁我哋呢度就勾埋，我哋勾返喺中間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喺右邊再勾，咁重複啱啱嘅動作。好啦，咁我哋勾完之後呢，就整個安全帶。咁我哋將床板呢度攝入去，將佢兜出嚟，咁一樣過晒所有嘅圈圈啦。咁我哋將床圈擺喺個勾度，我哋將佢拉出嚟。咁我哋將另外一邊呢都擺埋喺床板上面。咁我哋呢就將佢攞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掹咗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啱啱 capping 嗰個位度就扣咗扣先。咁跟住我哋就擺低，咁我哋就整延長帶啦。咁我哋呢一樣可以根據自己嘅 size 嚟調校啦。咁我嗰個 size 係6條，所以我哋整6條。咁我哋擺6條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將啱啱安全帶嘅位，就將佢擺上去。咁我哋呢就可以開始勾噶啦。咁我哋一樣將彩虹編織轉過嚟啦，就勾上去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掹出嚟。咁我哋呢就扣埋佢。咁啦，可能無限呢呢個標誌呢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即係因為我哋掹出嚟嗰陣時，咁可能整散咗少少嘅。咁我哋唔緊要，我哋整理下啦。
好啦，呢個呢就係我今次教嘅無限手環啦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呢，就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你嘅收睇。